各位小朋友，今日 Miss Jenny 想同大家了解下呢個字啊，係個哭字，佢嘅部首咧係口字部，我哋一齊嚟睇下佢係點寫嘅。冇錯啦，哭字有啲咩故事啊？佢又有啲乜嘢配詞呢？我哋而家等 Melon 仔話俾我哋知啦。哭泣，大哭。喺遊樂場度，媽咪話 Melon 仔係時候要走啦，所以 Melon 仔就好傷心咁喺度喊。不過佢諗下，其實頭先都的而且確玩得好開心啦。想哭嘅時候就喊出嚟，眼淚會帶走難過，令到心裏邊舒服一啲。而今日第二個字，我哋嚟睇下嘅就係個笑字，佢咧係竹字部，我哋用眼睛嚟睇下佢係點寫嘅。冇錯啦，而家有到 Melon 仔話俾我哋知，笑字到底係咩意思，同埋有啲咩配詞啊？笑容大笑，嚟到咁舒服嘅草原，你睇下 Melon 仔嘅笑容幾開心。仲有一隻蝴蝶嚟想擠佢嘅鼻哥啊！哎呀，好痕啊，令到佢喺度大笑啊！開心咁笑出嚟啦，因為你嘅笑容就好似太陽一樣，能夠溫暖自己，亦都可以溫暖別人啊！今日學咗嘅哭字同埋笑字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佢嘅故事係點呢？嚟緊又識唔識得將佢哋做配詞啊？而家叫爸爸媽媽將工作紙列印出嚟，諗住 Melon 仔教我哋嘅意思，再攞起我哋嘅鉛筆寫一次出嚟啦！我哋下堂再見啦，拜拜。